00後嘅 Esther 同埋 Sting 維持住穩定嘅 FP 關係，約會都係純粹享受美食，從來都唔沉船。Sting 係我第二位 FP， 佢好體貼，好中意帶我去啲主流餐廳試新嘢。沉船真係想轉為男女朋友，違背咗 FP 嘅原則。有冇人話過你好似紅豆啊？冇啊，點解似嘅？因為都好甜咯。講起紅豆呢，披薩克出咗個新包啊！呢個必勝平安包係用咗披薩克嘅招牌鬆口批麵團，包住綿密嘅紅豆蓉同埋特調嘅濃郁芝士，哇，真係好好味噶！ Esther 可能真係未準備好，因為之前對上一任 FP 沉船，令佢未走出陰霾。你覺唔覺得呢個包好似長洲搶包山嗰啲平安包啊？你玩過搶包山啊？喺 Pizza Hut 嗰個 app 就玩到噶啦，叫撳住嚟搶包山。喺5月3號朝早11點就可以入個 app 度搶 coupon 同埋搶必勝平安包。每日最快手嘅頭100位就可以攞到大獎，可以免費食必勝平安包同埋折扣券。3日裏面派超過3萬份嘅獎品，總值240萬嘅優惠券。我哋一齊去玩啦！最近做乜唔出嚟食飯？你都冇約我。食啊！必勝平安包嚟緊同我玩撳住嚟搶包山，我想食多幾個包。你咪同你女朋友玩咯。你係咪唔記得咗你係我 FP 啊？喂，你禮貌啲喎。你邊位啊？我係個現任 FP。你要玩撳住嚟搶包山，你一定唔夠我玩。你而家係玩搶包山定係搶 FP？ Esther 唔單止係我 FP， 如果今次我贏咗，我要你做我女朋友。其實我唔係好期待呢一個三角關係會點樣發展，因為我更加期待可以快啲玩到撳住嚟搶包山。